喂，點稱呼啊先？你朋友叫做你朋友點樣咧？我今日講嘅所有嘢都係我朋友嘅經歷嚟嘅。哦，好啊。見到頭先咁多師兄師姐咁多 bad trip 咧，我想分享少心得就係交友 app 嘅人好傾嘅就一定唔會係好樣好身材，好樣好身材嘅就一定唔會係同你好傾嘅。呢個係經驗所得嘅定律啊！因為好樣好身材又好傾嘅，基本上未推出市面已經有搶先認購咗，係冇機會大家交友 app 遇到嘅。唔係講真，呢個應該其實係 common sense 嚟㗎，係嘛先？但係好多人，包括早期開始用交友 app 嘅呢位朋友，都唔係咁諗噶嘛。Okay. 會有一絲妄想，有一絲係得。我唔係童生大哥啊，各位。要是我今晚，嚟啊點啊？我有少少故仔，不過分享啲少少故仔之前，我仲有一個感想想分享，關於用啲交友 app。通常佢哋都會想令你課金噶嘛，啲 app。哦，係啊。而嗰啲課金嘅其中一個 function 咧，就我呢個朋友經歷咗啦，佢就課咗金啦。咁然後開通咗個功能咧，就係你可以睇到嗱。首先咧，你平時每日會 screen 咗一堆人，就俾你揀呢個順眼嘅 yes，唔順眼嘅交叉咁樣咯。你課咗金開通咗嘅呢個功能，就係你交叉咗嘅人，如果人哋剔咗你，佢就會喺嗰個 screen 度 show 翻出嚟。係。咁但係呢樣嘢，我朋友嘅感想就係覺得其實呢個只不過係對嗰個女仔嘅二次傷害，因為我交叉咗你一次，我見到你原來剔咗我第二次我都係會交叉，你問到我5次我都係會交叉嘅。咁呢個課金嘅 function 最大嘅作用喺邊咧？我諗係 target 俾一啲交叉咗人哋，但係見到人哋剔咗我，咁我就不如就翻桌。係啦，翻桌咁啦。哦。咁但係內心上其實你唔會嘅，就算你最後翻出咗剔咗人哋，你望到佢張相，你多5秒鐘之後，你都係覺得我頭先交叉係有原因嘅咁樣嘅嘛。所以其實某程度上可唔可以話係根本就唔使課金，你剔人哋剔咁就唔使煩。冇錯。你知唔知邊個剔係冇撚用啊？冇錯，你唔需要知道嘅嘢就唔好特登課金去知道。知又好過知，根本屌。係真理，真係呢樣嘢。OK 咩？所以各位如果將來有機會要課金，三思，除非你真係好多錢。如果你好多錢，就留翻去同啲女仔食飯用啦。收到。冇錯，咁我費事咗太多時間。我朋友都有少少經歷嘅，關於我諗床哥，你睇下你想聽邊個多啲啦。美容妹又個個都聽過啦，可能咁就係呢個其中 option 啦。恐怖情人啦，同埋仲有趣啲短啲嘅就係呢個速食嘅絲打啦。床哥你想聽邊個？美容妹、恐怖情人同埋速食絲打。冇錯。哇，其實速食呢個好快講完嘅，可以唔講一個。快講咗呢個先。好，就係我呢個朋友咧，佢就喺交友 app 識咗個女仔，咁啊同佢傾咗一陣間，咁啊好快約見面啦。咁嗰日就已經係諗住約食燒肉嘅。咁我個朋友就好滿心期待，嗰日已經全日唔食飯，諗住就係食嗰餐燒肉，食到去舐嚟個肚頂晒咁出翻嚟啦。咁但係當日佢出到嚟見到個女仔相認咗之後，個女仔同佢講嘅第一句説話令到佢呆咗。個女仔就望住佢就話，因為我呢個朋友啱啱初用交友 app 冇耐嘅，所以佢有啲愕然嘅聽到呢句，但可能代表咗而家大家速食嘅思想咧。佢就係話：既然我哋出到嚟，大家都咁啱緣，不如我哋直接開房啦，唔好食嘢啦。我呢個朋友嗰陣時就呆咗大概5-6秒度。咁有冇食燒肉啊？冇錯啦，我個朋友最後係揀咗食燒肉嘅，因為佢本身都口啞啞咁話，但係我哋今日約咗食嘢先喎。跟住個女仔話：你唔係咁老土啦，直接啲啦。跟住係啦。咁嘅話，個女仔咪話：我就係燒肉咪得咯，我就係燒肉。得㗎啦，得㗎啦。事實上，燒肉係吸引過個女仔嘅。OK。係。哦，咁樣。咁我朋友都口啞啞咁話：咁直接，至少都飲2杯嘢，大家傾下啱唔啱 feel 先啦。跟住個女仔都試一試先。係啦，咁但係個女仔依然都係唔好搞咁多嘢啦。你唔係咁老土啊嘛，你唔係驚㗎嘛，你係咪男人嚟㗎咁樣？係咯。扯翻你轉頭，冇錯。而我個朋友最後都係話：咁冇啦，一係照食咗燒肉先，再傾後邊啦。如果你唔想食就唔嘥你時間，我走先咯。而嗰個女仔最後揀咗就咁食咗嘢先啦，咁啊食完再算啦。食完餐飯埋完單之後，我朋友急急腳快過保特咁走咗啦。唔係啊，其實明顯㗎，因為如果真係有 feel 嘅話，一定唔會揀食燒肉先啦，係咪先？即係如果真係有 feel 啊，揀得真係食燒肉嘅話，真係諗住食燒肉，真係諗住食燒肉啫。冇錯。但係如果個女仔話燒肉就係我就係燒肉，咁你點答啊？太油膩嘅嘢食唔落。唔好意思，你健康緊，乜撚嘢啊？搞唔掂，
健康，我健康人生。屌你老母！你話出嚟食燒肉，我就係燒肉。唔係，其實咧，我哋男士之間傾偈，唔係好多時都會講話，喂，個女仔送上門，你一定食啦呢啲嘢嘅。但係當你第一次經歷過，當然佢未去到正到你即刻乜都唔諗啦。咁但係唔係差嘅。但係當呢件事發生咗喺你面前，遇到有個人咁樣直接同你講嘢嘅時候，原來當下冇嗰啲咩細佬幫你決定晒所有嘢，你只會輕機，然後就諗 what is going on 咁樣。OK，係呢個係一個少少嘅感想，完全冇話就話 so call 速食，其實冇食。冇食到。當然我朋友未餓到咁啦。第一、第二就係嗰塊燒肉都未吸引到咁嘅。OK，明。係啊，頂盡安格斯，未去到和牛。安格斯係安格斯嗰啲，即係好過佳寶牛肉少少，但係又未去到和牛咁吸引。OK，我都分唔到啦，我唔識分。OK，係啦，即係未餓到咁啦。好餓嘅男士可能會到時考慮，但係唔係我嗰位朋友咁樣咯。OK，係啊，冇錯，都多呢啲經歷嘅。咁所以我突然間快諗到出嚟嘅係美容妹同埋恐怖情人。因為美容妹其實我相信大致上經歷嘅應該都係一樣。其實係嘅，係咪啊？冇錯。但係呢個美容妹入面，你覺得有冇啲嘢係比較特別嘅可以去提及嘅咧？如果我唔講個過程嘅話，我比較提及嘅係，因為遇到美容妹嘅時候咧，通常都係大家早期開始用交友 app，未認識到個生態之前啊。係。咁所以好多時就會有少少放鬆咗你嘅警惕之心，然後妄想咗自己真係竟然遇到個咁主動、外貌又 OK 嘅女仔，然後你就會覺得自己啊，我嘅運氣嚟到啦。咁所以奉勸大家，就算唔知道詳細故仔都好，都係隨時隨地小心小心。我反而真係想知，我唔知道有冇人可以有機會打上嚟分享啦。因為其實美容妹佢玩呢啲交友 app，佢有目的㗎嘛，係咪？佢一定唔係想溝你，或者係純粹想水溝你啫，係咪？但係會唔會真係有啲經歷係撲街，反而到最後真係搞掂咗個美容妹？我覺得呢啲好撚正。我有朋友真係做美容妹嘅，佢同佢嘅男朋友呢，就唔係用交友 app 識嘅，而佢男朋友亦都知佢做美容妹嘅，佢唔支持亦都唔反對啦。係啦，我就係想知有冇啲美容妹透過交友 app 諗住水溝你買佢啲 plan， 撲街水下真係沉撚咗落去。哇！呢啲係電影情節嚟嘅喎。屌你，我就係想睇下有冇呢啲撲街。如果有嘅話，應該會好 juicy。想聽。係啊，呢想聽即刻讓佢。嗰個恐怖情人咧？恐怖情人就純粹我想分享就係因為包翻我頭先嗰句，即係性格好嘅人，外貌好嘅人就未必啱，即係個內在又未必又好啦。咁內在好嘅人咧，就外在唔好。咁呢個古仔恐怖情人咧，就係佢外在條件非常之正，即係你淨係睇相都覺得，哇！我撞彩先會識到，然後你真人反應㗎啦。係啦，你真人見到仲會諗，哇！我轉個頭俾人嗰啲咩台灣嗰啲捉人，即係上訪，然後俾人捉咗你，然後交贖款嗰啲，就算發生呢啲嘢，你喺佢身上發生合理，但係佢唔係。OK。佢早期係正常嘅。直至到咁啊，互相了解咗一排之後，直至到有一晚啦，半夜2、3點嘅時候就瘋狂 message 同你講話，我想而家即刻見面，我好唔開心啊！嗰陣時嗰個關係係點樣嘅先？一直都係互相了解中嘅呢個朋友咯。OK，即係都出過嚟㗎啦，見過下咁樣啦，見過下都係真人都正㗎啦。係啦，已經認證咗唔係照片啦，係啦。咁但係喺互相了解，飲啖水先，唔好意思啊。喺呢個了解人嘅過程，有一晚突然嘅有一晚，平日嘅一晚就無啦啦瘋狂 message 加揾你，就我想而家即刻見啊，我好唔開心啊，成啊嗰啲嘢。咁啊，正常嘅反應你都係問咩事先㗎啦，你唔會即刻着衫就衝出去㗎嘛。咁我就問咩事啊？發生咩事啊？係啦，你至少講兩句啊！你就算係兄弟出事，佢都講兩聲係工作啊，定係失戀啊？其實會唔會真係單純想見你，只想見你，未來過去，我只想見你。腦入邊可以有咁樣幻想嘅，經歷過我頭先講嘅嘢之後，隨時都要準備好一個防範嘅心噶嘛。都啱。所以嗰下個腦唱完想見你之餘，你都要問清楚你想見我嘅原因係咩啦。啱嘅。咁啊，就講嗰啲好唔開心嘅嘢啊，成啊嗰啲嘢，咁冇問題嘅。我個朋友本身係純粹猶豫緊係，哇喺未確立關係嘅情況下，我半夜仲衝過嚟，即係有少少驚之後都會咁樣喎。因為點解呢？因為嗰個女仔去到後邊開始就係用緊情緒勒索嘅方法，就係我搞到咁你都唔出嚟見，如果你唔出嚟嘅話，我就自殺啊成啊嗰啲嘢。嚇！用到自殺呢兩個字啦。咁
咁但係呢兩個字，首先第一喺呢個情緒勒索出現之前，你聽到呢兩個字本身已經好驚㗎啦。咁啊，二來就係我同你唔係男女朋友嘅情況下，你都仲會咁樣去要挾人哋出嚟啊！咁萬一你做咗男女朋友，將來佢唔係就佢日日都自殺㗎啦，係將來就唔止自殺㗎咯喎，係啊，每秒都自殺啊！應該係啊，每一日都往死亡近一步嗰啲 friend 啊。咁啊，我呢個朋友就了解咗一段時間之後，就感覺到有少少危機啊。咁所以佢當下就話：誒，真係太攰啦，半夜3、4點啦，聽日先啦咁樣。跟住過嚟就聽日你揾我唔到㗎啦。咁我呢個男仔朋友就唔緊要啦，揾唔到就算咯咁樣。咁然後於是者佢就瞓覺啦。第二日起咗身，佢就收到啲 message，嗰啲 message 係啲自拍相，係喺醫院度嘅。嗰個女仔真係入咗院，真係食安眠藥，然後仲好似將個責任捧咗落你度咁。乜撚嘢啊，師兄？係咪癲啊？係咪癲啊？未一齊喎，手仔都未拖過喎。咁你就明點解外表咁正嘅人點解會單身？就係可能個內在係出現咗啲問題，而佢個內在。所以即係我哋去諗一樣嘢就係嗱，正常正妹唔會玩交友 app，玩得交友 app 嘅正妹都係有問題嘅。你小心啲，我唔敢講100%，但係大家要90%，可唔可以咁講？冇錯，冇錯，冇錯，真係唔好再有嘢啊！屌你！唔好再有一絲幻想自己係個真命天子，中過伏太多你就 feel 到啦，好癲㗎！我已經跟住影到即係入撚晒廠啦。OK， 見到即係咁嘅情況，又點樣咧？我朋友就問啊，咁咩事啊？咩事入廠啊？咁佢可能佢內心嘅心存僥倖係有啲意外入廠㗎嘛，你未必真係自殺㗎嘛。佢話我尋晚吞咗成幾廿粒安眠藥，而家入去洗胃咁樣啊。因為你唔見我 ，fuck。唔係咁唔見啦，咁跟住都要有個了結㗎啦，係咪先？係啊。咁我朋友知道呢條友唔對路，咁就反正都狠心啲，佢就直接就好冷血咁回覆嗰個女士就話：現代嚟講安眠藥咧，其實食多過200粒你都唔會死嘅，因為嗰個劑量唔同咗啊。而你冇咁好學術，你講慢少少。係現代嘅安眠藥咧，嗰個劑量同以前唔同啊。即係以前我哋細個啲屋企人都驚你食好多安眠藥會死㗎嘛。係啊。但係現代嘅安眠藥其實你就算食多過100粒都唔會有事，最多係你個肚、你個胃會頂唔順，令到你嘔翻出嚟。但係你唔會因為安眠藥 OD 而死嘅。係真嘅。真嘅，真嘅。咁所以如果再講落去，會唔會好似鼓吹緊呢樣嘢？我講少少啦。唔係，因為呢個係一個少少學術性嘅討論嚟嘅。OK， 好。咁因為成日都聽到人講話咩食安眠藥就一睡不醒咁樣。而家就冇嘅，除非你買到啲30年前出產嘅安眠藥啦。OK。係啦，現代人咧，就算你睇報紙都好咧，用得安眠藥咧，通常都會溝埋燒炭嘅，因為燒炭喺你缺氧之前咧，你個人會好辛苦，而你安眠藥就係幫你 skip 咗呢個過程。你可以 search 下個現代嘅安眠藥咧，你就算食，唔知要計個200粒以上，你先會有令到你生命出現危險嘅。點解你會知呢樣嘢咧？我呢個朋友以前都係一個比較情緒受到困擾嘅人嚟嘅。嗯。係啦，咁所以佢做少少功課啦，但係托賴呢啲功課有一日點知係救咗佢一命咯。但係你對住一個咁 emotional 嘅人去講一啲咁理性嘅嘢，你算唔算係黐線係咪？係當初我呢位朋友猶豫過之前係咪應該咁樣 send 嘅，但係佢諗翻起佢親身或者佢朋友親身嘅經歷，就係真正想咁做嘅人唔會預言自己咁做啦。而某啲情況下，有啲人係要受到你嘅拆穿，先有可能，唔係100%，有可能會有機會認清咗自己嘅目的咯。即係譬如一個大話，有啲人偏向就係扮迴避，唔去正視佢大話啦。有啲人係你要兜口兜面拆穿咗佢嘅大話，佢先會可以同你再之後有機會真誠咁講嘢。但係呢個機會係未必得嘅。但係我呢個朋友就係咁諗嘅，純粹過來人經驗。同埋佢嗰陣時喺醫院啦，已經自殺 fail 1次啦咁樣。咁同埋就算冷唔冷血呢樣嘢嚟講咧，後邊有一個事後嘅諗法嘅，就唔係當下嘅。事後嘅諗法就係，如果嗰個朋友嘅回覆令到佢當下即刻再自殺多一次，可能係佢嘅責任。但係如果佢再講多一句都會令到佢即刻再自殺嘅話，將來任何一樣嘢都可以 trigger 到佢。就算佢唔覆佢，佢可以自殺。或者佢覆得唔夠快，可以自殺。佢覆佢嘅用字唔夠精準，都可能自殺。其實呢段關係咧，佢明知要斷嘅，但係其實佢唔需要再去 develop 咯。即係嗰句嗰個咩撚嘢，同佢認真討論嗰句都多撚咗。哦，係嘅。OK。即係好似有少少屌你，好似想唔知攞個美彩定乜撚嘢個感覺，我自己聽落啦。
哦，其實佢而家係一個咁情緒化嘅狀態下，再去 trigger 佢，其實揾自己笨。少少。其實揾當下自己笨，就算佢即係到最後俾你拋窒咗又好，就算佢再癲啲又好，都唔會係一個好嘅 ending 嚟嘅。唔會係一個好嘅甩身。冇錯。係嘅，係嘅，係嘅。係啊，所以就話當下衝動咗。坐匹坦的常見劑量即係安眠藥啦，通常每粒咧係有5毫克或者10毫克嘅。如果每粒10毫克，150毫克除10毫克就等於15粒。其實師兄係15粒到40粒都已經好叮著咯喎。咦嗱？呢個我唔敢講實。啱啱 search 出嚟嗰位手足係一定錯定啱啊！但係我呢樣嘢有特登 search 過嘅原因係因為，當然我亦都唔係死撐嘅，我可能係錯嘅。但係 which 有做過呢個功課兼問過啲人咧，因為其實安眠藥咧而家市面上老實講買到嘅機會咧係方便咗好多㗎啦，唔係以前咁下下真係要攞張醫生紙先買到。OK。咁所以某程度上佢鬆懈咗嘅同時，呢樣嘢嗰個危險性其實係真係比以前降低咗，真係唔係咁容易借靠安眠藥你就可以過到身嘅。但係點都好啦，戴翻個頭盔先，戴翻個頭盔先，可能我錯嘅。一定唔能夠濫用藥物啦，師兄。係點都咩情況下就係根據醫生處方叫你食幾多，即係有需要嘅情況下就食幾多，千祈唔好濫用藥物。冇錯，就係咁。係啦，咁啊，祝大家好啊，早唞各位，再見，拜拜。我只能夠講佢個老友醫學常識應該係偏低嘅。